得，而家點啊？要唔要買嘢？點樣揸飛機啊？呢度揸飛機有啲免費。揀邊㗎？後可以隨時。全部都免費。有啲㗎，有啲係咩㗎？我唔知揸邊架好喎。可以求其他揀。呢架好唔好？呢架好㗎，幾大啫嘛？呢個係。我隨便開，得。點開飛機唔識？我驚即刻俾人斬。最墮機啊！係啊。點開啊？跟住然後而家又要召喚多次佢。係啊。好。我唔識玩喎，不過。呢個我教你啊！嗱，你見到可以咁樣喐啊嘛，咁樣喐就得啦。咩嚟？呢個你引擎 level 嚟嘅。咩啊？你較低咧係個引擎 level 係會跌㗎。應該有積分。係啊。就會賺積分，就可以買多幾架飛機咯。唔識玩喎。跟住你要瞄準。點解個畫面勁差？因為咧，係咪你畫質教最差？勁差畫面。你畫質係咪教最差？畫質有得教嗎？跟住仲有多啲飛機啊！嗱，呢啲要俾錢啊！呢啲。是但喎。設定。哪來的畫質？自動啊嘛，唔好自動，直接拿手用畫質教最勁。頭先我朋友仲未嚟嘅。佢啊？係啊。小朋友。我仲要同佢玩足球機。係咪啊？小朋友？邊個小朋友？諗佢先。唔識玩，你喺邊啊？你係？我係呢個朋友啊。我見到你啊！冇撞我喎。不要咁過分啊！你見唔見到一隻？我想飛上空得唔得？哦，又見到一隻黑色飛機啊！見到一隻黑色飛機飛嚟飛去。唔見，喂，見到係咪呢隻？係啊。冇撞我，我而家試飛。我行600，我行600嘅。應該冇寫 KMX 嘅。KG 咯。呢個係數嚟嘅。都係 KG。唔係，但係最高開得136。呢細機又可以136，我哋大機可以300。要唔要買？呢架我買呢排咯。會唔會先？我都學好畫面都唔得。你可以。哇！你graphic 咁差嘅。咩叫 graphic？你畫得咁差嘅。你又畫得點？咁咯。我點飛都得㗎。係啊。你撞有邊站咯？嚇？唔撞冇啊？可唔可以撞大廈？可以啊。試下。但係你架機唔夠大啊，所以破壞係冇咁多嘅。嗱，790。我想買大機，大機係咪需要買㗎？係啊。嗱，呢度有架免費大機咯，呢度。我有。呢個有架免費大機咯。但係要幾多錢買？通常3000嘅。係啊！但係我想開第一人稱喎。我冇㗎呢個。有。教我。電影。係，再咁多錢。哇！全景喎，正啊！正啊！可以瞄準對架飛機人哋度啦。係先？點解好難睇嘅？我懷疑。因為呢個係一架真實司機嘅影嚟㗎嘛，你有玻璃㗎。啊！死咗啦！係啊，因為你俾人撞咗。冇錢賺嘅。唔係喎。因為你都未拆，你都未毀你部機，你做飛得到喎你部機。點解我俾人撞？火箭嚟啊！墜機。墜咗機之後點解？冇錢，死火。我個機仲未死喎，冇錢啊！ OK，咁我再試撞多次。開咗，開中等啦。哇！可以教。係啊。呢個你角度嚟㗎，呢個係你成個機嘅角度嚟㗎。哇！點解嗰個景咁差？有人放咗 R 幣買咩咯？買咩？有人放 R 幣買個。有人放 R 幣買天氣咯。點解個速度不斷降低？因為你咧你拉高啊嘛。拉低啦。你拉低係會速度係會飛快嘅。100幾減速。但係你唔好飛到最高喎，你飛到最高係會死嘅。降嘅。喂，我就有錢賺啊！係有錢賺。係咪碰撞積分啊？呢個。係碰撞積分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喂，
spanner 嚟嘅喎，好似係有個假 spanner， 傳送啊呢個叫，有得跑步。911冇。咩嚟嘅呢個？咩嘅？人哋飛機咯。你可唔可以睇你嗰個？哦，你上我機啊！上我機。冇個你係邊個？呢個。係啊。睇下你機係咪？我登記。你好喎，你。小心啲啊！OK，我而家驗 check 啊。唔好撞喎！喂，小心啊！唔好撞！我想飛上最上嘅天空。好啊，嚟啊！我架機好似唔好危險啊！今日嗰個咩？睇下先。OK 位咗。原來一個睇錯，原來仲未開武林 A 館。點解嘅？唔知。到我飛啦！你入嚟我度啊。OK，我入嚟呢度。呢個叫咩嘢？我話TODG 0216咯，佢見到。TODYCHU 0216，應該就係我嚟嘅。喂，咪先咁難睇。OK，我嚟啦。你去邊啊？我喺後面。唔見你咪先。喂，你執咗乜？你死咗啦！我先點樣入翻去？你冇啊！你就重整嗰隻機啊！從來唔係碰撞咗啦咩？入多次。咁勁，師兄你咁勁啊！你係有個撞有一個遊戲就係撞機嘅，就冇咩玩。不如轉 game。哇！你介意？不如轉 game。哦，好啊。但係唔玩競爭者。OK。唔係啊 Grace 啊 ！Grace 啊，好廢嘅喎。哦，我都好廢嘅啫，試下。我好耐以前，唔係喎，我朋友都玩緊 Grace 喎。咪先？先我朋友去咗邊啊？我哋唔知。我都唔知。微信一下佢。去咗邊啊？我見你玩緊 Grace。睇下先。喺 WiFi 遇上。咩啊？不如咧一齊玩 Grace。哦，好啊。唔係，你可以去大堂度等我嗎？哦，好啊。我可唔可以？不如入我朋友嗰個 Grace。哦，好啊。唔係入你嗰個先。我朋友咧唔喺度。我入你 Grace 好唔好？好啊。跟住我哋玩。唔識，可唔可以兩人玩嘅 Grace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好廢喎！你唔好死啊！你唔好死。我咪就係嗰個。你唔好死就得㗎啦。咩有 warning 唔使睇㗎？有 warning 唔使睇嘅啦，叫你音量啫嘛。你喺邊啊？我以前係2789，好高過你。我259嘅。呢個緊啊！得過嚟啊！你死咗幾多次啊？43次。180。OK。但係你 level 14啫喎。呢幾多54。點解會咁高級？你去咗邊啊？我完咯。你喺邊啊？你跟住。見到咧，我都要兩人。入去。見唔到喎。呢度啊，我喺左邊嗰度。咁我加咗 pool 嘅，咁我加咗。左邊嗰度。咁我加咗 pool。是但。左邊嗰度。我企咗喺嗰度啊。哦，thank you。OK，兩人啊嘛。行啦，你做咩踎低啊？冇啊，得踎。同 Doris 差唔多。係。點解要等9秒？呢個唔係好廢啊！呢個我好廢啊！我唔係。OK，落去嘛，跟住佢就 teleporting 咁。lantern 用。準備好料啊！咁可以揀武器，我冇武器揀。應該我冇嘢揀嘅。咁你撳 ready 啦？唔係撳呢個 ready。OK 嚟。咁難啊！嚟跑步。點解？企度開始未啊？不過咁呢度點跳啊？側面跳咯。教我玩側面咧，我都唔識，從來都唔識跳。你跑，你喺牆嗰度跳，喺牆嗰度跳。我哋先而家用手電筒。
哎呀，哎呀，呢度點行？跳啊！踎。喂先，我行咗唔知乜嘢路喎而家，好似係咪呢度啊？係咪入口啊？呢度？係啊，你004跟住005啊，明咩？你係咪呢個啊103啊！喂死啦！點解我行咗呢啲路嘅？你唔明話死咗成幾？太暗啦！你死咗幾百次係咪不嬲都係 rage quit 嘅？哦，你咪先呢度。係。喂，開始有啦。哇，唔識行啊，我唔識理佢。哇，唔識行啊，幫。等，哦。等我嗰個點做？我之後可以點解你咁勁？睇你點玩。我之前玩過1到100個咯，因住重新嚟過而家。不如玩睇下咩先？你想走啊？呢個投票邊？係投票呢個。邊個啊？呢個係會死人嘅。點解要玩呢個？好玩啊！哇，2分半。咩嚟㗎？呢個2分半。2分半鐘限時，你唔好你死。咪先？點樣跑啊？跑晒咯，喂，太黑啦，我唔識走啊！死我！有冇？幫我！唉，你唔係睇過佢玩 Grace 嘅咩？咩啊？睇過佢玩 Grace 嘅咩？佢玩 Grace，有時好暗啊 Grace。OK 死咗。不如玩睇嘢啊，太難啦。OK 你係咪你覺得太難？係，玩咩好啊而家 ？Rifles。冇，我太快，唔適宜擺上去嘅，我唔知有咩玩。呢個啊？喂，呢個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 Rivals 嘅 friend。呢個啊？咩嚟㗎？唔解。好玩嘅情況，好抽象嘅其實。抽象我唔明喎，完全。係啦，join 我。咩嚟㗎？請問 ？join 我好玩。perspective 嚟嘅。水管。唔係，等等，我真係唔識玩咧。你試下啦，咁咪教你玩咯。好。當場教你玩。好。咁咩單人模式啊？多人遊戲。多人模式，個 code 係咩啊？個曲啊50974。冇得入。50974。完啦。係啊。加入啊！係啦，嗰條。加入啊！又殺啦！又換啦，而家係。多話事啊！又嚟。唔係多話事。再言多話事。有冇鬼㗎？冇啊！你過嚟望下。我嚟探索㗎。係啊，冇得變大咗啊！我點解見唔到嘅我？你見唔見到我？見到啊！你望下，冇得變大咗。你見唔到？佢擲落嚟會唔會擲死我哋？唔會啊！你覺得佢係咪變得越嚟越大啊？我擺邊啊？可以擺邊都得㗎。呢個咧係你嘅思想，你嘅角度望嗰啲咩咧就係咩？咪先，我哋走未啊？就而家有嘢去探索㗎嘛？呢一個咩嚟㗎？抽象。你要用鬼啊！你可以縮大縮細啊！呢個 game 點樣縮法啊？教 OK。你話變得幾大？我個人點樣縮細？你又縮唔到細。喂，唔好移啊！我都要。
點解個 R 有啲音樂出嚟？較細聲啊嘛。喂，俾我喂，唔好移，出一聲。嚟咗呢度咯喎，移得呢個又得。呢個你咪可以移喺呢個細度咯。誒，呢個係做咩嘅？呢個逃生門嚟嘅喎。呢個 R 有咩睇啊？呢個 R， 俾我試下個 R。咁你試下整個大窿俾我哋過。啊，咁可唔可以啊？落咗會唔會死嘅？唔會。試下落去啊！你上去睇下，你上去睇下，你整個大窿，你整個大窿俾我哋過。點整啊？你教我教。你整個大 A 俾我哋過。唔係，等等，你出嚟俾個 A 我，我做。你試下佢哋，我要抽象，越嚟越大噶嘛，你望到咩佢形狀就係幾多咯。嚇？望到好細嘅喎。你一個大唔大啊？唔大，但係我想擴大。咁咪放大啲咯。點放？你咪用你嘅想像力擴咯，放大啲咯。喂，平時點放我點放？哇！俾我過。你點放啊？塞咗佢點啊？你放開佢先。咁似 Roblox Studio 嗰啲嘢。得啦。Yes。哇！我跌咗落去啊！你點跌落去啊？我死啦！等我下。你行上樓梯啊！我跌咗落去。喂。係啊。又跌。太難啦！喂，教我。你跳過去咯。我點教啊？其實咧，咁長嘅影片，係咪應該開首播？唔係，即係開直播好啲。唔係。你講首播好定直播好？唔係。你攞嚟。直播好定係影片好啊？你覺得？直播好啊！其實影片都得嘅。不如搞首播啦，咁長，好唔好？哦，是但。好唔好？反正你都會睇。你有冇開鈴鐺？冇。開啦。你個 skin。Bang。快啲入嚟啦，唔係我閂門㗎。開門。入嚟啊！點閂門啊？哇！呢個係我帶你飛啊！你唔使諗嘢住，我帶你飛。飛咩？飛行機啊！搭飛機。又有 A 啊！又放大。你點整到咁大？想像力我用視覺咯。你望得幾大佢就幾大咯。得啊，上到。你望到佢係幾大，佢就會變成幾大。哇！呢個要點樣放啊？呢個？我哋4埲牆。Studio 嚟㗎。攝影棚啊？點解搓唔到嘅？我哋4埲牆。呢個有咩走？呢度我嚟做啲乜？我過唔到。走。你去咗邊啊？我上咗嚟，我去咗第二度。掉嗰度。喂，呢個咁樣變咗。冇啊，冇變啊。
我講嚟講去，你個頻道名係咩嘢？我冇頻道。乜字先 Super Lemon。阿明，我想問下佢啊，Jimmy 喺邊？唔知。喂 Jimmy 喺邊啊？喂先，咁我呢個路咧，此路不通嘅，啱啱我話有嗰度，點解翻唔過去？啊？呢個基路叫咩啊？咩啊？咪先，呢度係第個門。係啊。係咪有牌走啊嘛？唔會有牌走幾多關度？大概幾多關度要用幾耐？唔知。你唔係玩過啦嗎？我玩過，新玩過。點解呢度開唔到門？要可以放喺呢度，要揾件物件啦。冇物件啊！誒，呢件物件喺邊度嚟？俾我試下，俾我試下，俾我試下。即係點啊？等，俾我，喂，俾我。俾我。點解冇？即係點啊？俾我。俾我。俾我。謝啦，我嚟啦。借過啦，俾我。誒，搞掂啦，唔係開門嘅咩？我哋開門，冇玩嘢啦，開門，點解入唔到嚟嘅？點呢點入㗎？你拎住個箱做乜鬼啊？幾時完㗎？呢個遊戲？唔知，第一次玩嘅。喂，叮咗一下咯喎！我死！喂，我一走佢又閂門嘅，這是什麼爛遊戲來的？冇計，我點樣放啊？冇箱，冇計，冇箱點放？冇。你企喺嗰度，邊度？企第二個掣。企第二個。有掣冇？第二個掣，出面第二個掣。咁我點出？咁我點嚟？喂，喺度玩叮叮叮叮叮，喺度玩乜嘢啊？點解入唔到嚟？等我拖完就。咁然後咧？等我翻嚟啦。我翻嚟啦。你企喺嗰度啊！咩？唔係做咩？點解？玩啊！你都唔錯。唔係咁啊！你入翻嚟會點㗎？唔係，冇呢。我都唔想玩。
點解 Rivals 有贊助嘅？冇嘢。